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會分享一道食譜，淨係需要用到2種材料就可以煮出好有南洋風味嘅，佢就係阿參蝦啦。呢道餸酸酸甜甜，開胃又惹飯，大人細路都中意，而且簡單又容易，不妨睇下我點煮。喺呢度係用咗6隻大蝦，洗乾淨之後就剪走蝦頭尖嘅嗰個部位，仲會剪走啲手手腳腳，開埋個蝦背，挑走啲蝦腸，食嘅時候乾淨又放心。醃蝦之前，最好就係用廚房紙印乾佢。印乾咗嘅蝦，醃嘅時候就比較容易入味，所以呢個步驟係唔可以忽略噶。撒適量鹽同埋胡椒粉，仲有1湯匙生抽，半茶匙糖。但係喺錄嘅過程中，唔好意思，畫面唔見咗。呢道餸嘅男主角就係蝦，而女主角就係羅望子啦。放半杯暖水落去，慢慢揸到變羅望子水。600 gram 嘅蝦喺度，我就用30 gram 嘅羅望子，然後倒埋落去醃佢30分鐘。好，話咁快就30分鐘，而家就可以開始煮啦。熱咗隻鑊，放2湯匙嘅油，油要夠熱，用半煎炸嘅方式去煎啲蝦。煎到8成熟，大概2分鐘就好將佢撈起。用返同一隻鑊，不走多餘嘅油，放頭先醃過蝦嘅醃料落去煮。而羅望子係屬於比較偏酸嘅食材，所以喺呢度需要俾多啲糖去中和佢。我會落埋1湯匙老抽上下色，跟住就俾佢煮到收細汁、結結地為止。落蝦之前 make sure 佢係你要嘅味道。每一個人調羅望子汁嘅濃度都唔同，所以需要適量嘅糖去中和佢。今次就酸咗啲，再補多2茶匙嘅糖就應該啱啱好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就落埋個蝦落去，炒下佢，兜下佢，等啲汁撈勻啲蝦。記唔記得頭先煎隻蝦到8成熟就將佢撈起，而家放返落去煮就啱啱好啦。哇，睇下我嘅阿參蝦幾 juicy， 酸酸甜甜，真係好開胃噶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咁就記得幫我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們下期再見，拜拜。